大家好啊！嗱，歡迎大家收睇呢個收市總結，我係施仁醒。今日咧就係5月25號啊，咁就個市咧亦都大家睇到啦，就升咗200點以上啦。咁啊，上證指數咧升1.43%，係相當亮麗嘅走勢。咁最主要嘅理由咧，當然咧就係因為咧今日嚟講咧出咗個報告啦，咁就係話咧呢個係呢個報告咧就係呢個花旗發表報告啊，就話咧係雖然呢個穆迪下調呢個香港信貸，但係咧中國應該可以避免大型金融嘅危險嘅。咁呢一個報告出之前咧，大家都知道咧，就琴日嚟講咧，就穆迪咧就將中國嗰個同埋香港嘅信貸評級都分別咧就下調啦。咁啊喺咁嘅情況之下，其實個市咧正路嚟講可能係會跌㗎嘛，咁但係今日咧就係不跌反升。咁琴日嚟講咧都睇到咧 A 股咧有 V 型反彈㗎咯喎。咁係譬如話嚟講咧，要了解咧其實點解咧不跌反升咧，其實我就有少少陰謀論啦。咁我就覺得咧，其實咧中國其實一早咧應該都同呢個穆迪咧有偈傾嘅。咁所以咧喺中國方面咧就一早嘅時候咧就睇到咧係美國上次加息3月嘅時候就中國咧係跟足美國嘅步伐嘅，咁啊調高咧即係用公開市場操作啦，咁啊調高利率嘅喎。咁呢種情況咧就以前嚟講係史無前例嘅，好少跟足美國。咁呢個次其一啦。咁其二就係咧最後咧中國咧亦都睇到咧係用呢啲什麼雄安區啊、大灣區啲咁嘅概念咧，去衝撐嗰個風雨飄搖嘅場面啊。咁啊，所以咧最近嚟講，亦都係睇到咧好多人咧就有得炒啦。咁啊有得炒個炒家嚟講咧，就係當然最重要啦。咁近來咧就突然間出現咗啲去金融槓桿喎。咁啊以雷霆萬鈞之勢咧，就去槓桿啦。咁呢一種情況就有人認為係即係等於咧係金融風暴啦。咁呢個情況之下，好似即係穆迪出嚟又踩多腳，其實就唔係美麗的誤會嚟㗎。嗱，好簡單咧，如果中國情況真係咁慘不忍睹咧，點解唔索性咧褫奪佢嘅 A 咧，連 A 都冇埋咧？嗱，如果係佢唔係咁嚴峻嘅話咧，咁何必要調低咧？咁其實大家都係傾掂數啦。咁啊，為咗乜咧？為咗咧，我自己覺得啦，即係 MSCI 咧今個月20號已經係公佈咧，將唔將 A 股納入去佢即係嗰個新興指數裏邊㗎啦喎。嗱，如果佢一納入咧，咁其實就即係全球都可以買 A 股啦，因為佢係比較上最多人參與嘅指數啦。咁但係都闖關闖咗3次㗎啦，3次都入唔到，點解而家又會入咧？咁即係除咗你聽過狼來了啲故事之外咧咁亦都要注意咧，就2015年嘅時候，中國係非常想咧 MSCI 加入 A 股啊。咁但係咧當其時大家都記得啦，5、6千點㗎呢個 A 股，咁點會同你咁高去抬轎啊？老老實實啦。咁你話鬼佬都唔係蠢得晒㗎嘛，係咪先？咁好啦，依家嚟講佢就願意同你抬轎咧，就有條件嘅喎。例如咧，淨係幫呢啲所謂深港通、滬港通嗰啲咁嘅指數成分股咧，佢就有機會喎。咁所以睇到今日嚟講啦，嗱，俾大家睇下咧，打開嗰個今日嘅最亮麗之中嘅板塊啦，又其中之一啦，內銀股啦。咁大家睇到個圖咧，都係內銀股升咗好多，咁啊幾乎係全面升。咁亦都留意到咧，譬如招商銀行3968啦咁啊升咗5.2%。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咧，呢一隻內銀股裏邊嘅板塊咧，佢亦都係過去由呢個6個月啦，由1號到而家咧跑第一㗎喺內銀裏邊。咁所以咧強者就越強，咁即係證明咧，其實呢一啲咁嘅即係所謂降級反而係對呢個銀行個壞帳係更加係冇問題嘅。因為點解咧？如果多呢啲僵屍企業死咗咧，銀行個壞帳就會舒緩咗啦嘛。咁所以睇到強者越強啦。咁如果再大家睇下咧，今日都有內險咧係唔錯嘅表現嚇。咁內險由於咧就有一啲所謂影子銀行嘅產品啦，因為有啲理財產品啊嘛，咁啊本來就打擊好大嘅喎。咁但係由於咧呢個銀行方面都有一啲咁嘅舒緩咗佢嘅壞帳啦，
咁所以佢嚟講一啲理財產品咧，去投資，譬如穩陣啲嘅銀行股份咧，反而咧都係值得即係有啲吸引力㗎啦。咁所以咧互為影響之下咧，環環相扣啦，咁啊有利咯喎。嗱，今日有一個板塊比較特別，大家睇到啦，呢個圖表上睇到呢個煤炭啊，竟然咧係升2.6%嘅呢個板塊，呢個係我即係個人測試系統裏邊咧，就係捉住呢啲咁嘅板塊嚟睇個升幅㗎嚇。咁睇到咧，即係神華咧嚇都今日升得好少，但係其實佢已經係跑贏個成個板塊啦。咁但係今日咧一隻比較上咧跑輸嘅板塊咧就係隻975啊，975今年以嚟都跌咗50%㗎啦。咁但係今日咧一日之間嚇彈24%，所以你睇到咧好明顯就係什麼最壞嘅時候過去就係呢啲啦嚇。咁啊睇完呢啲板塊之後咧，其實我要睇翻個市咯喎。嗱咁個市咧而家嚟講咧就已經係夜期就開咗啦，咁啊升9點咁大把啦。咁就最主要嚟講咧，歐洲方面咧睇到咧歐洲個市啦，咁同大家睇下歐洲嗰個情況啦。歐洲嗰個市咧而家嚟講咧就睇到華爾街個期貨咧升76點㗎嚇。咁啊歐洲德國咧都有28點升幅，咁但係香港咧就唔肯跟咯喎，因為已經升咗200點啊嘛。咁所以咧其實香港已經反映咗咧係所謂華爾街咧而家嚟講高即係期貨預期有高開78點啦，嗰個優勢已經係反映咗出嚟嘅。咁咧喺個技術圖表同大家睇睇啦。嗱先睇睇咧呢個圖表啦。咁啊今日嚟講咧，如果大家睇翻個小時圖啊，就會發覺咧佢裂口呢度高開咗之後咧就沿住個保利加通道線咧就上咗去，臨到最尾收市嘅時候咧有少少回軟啦嚇。咁但係最大嘅要注意嘅地方咧，就睇到個 OBV 啊，就唔係好肯跟個升勢，有少少尖頂回落啊。咁呢個咧就係小時圖啫，咁即係話小時圖就有啲壓力，咁就但係睇長線嘅又如何咧？咁睇日線圖咯喎。咁啊日線圖咧大家睇到啦，其實今日嚟講咧就都係挨近咗保利加通道啊。咁呢個都睇唔到啲咩嘢出嚟，因為都係講緊2年半新高啦。咁啊最主要咧，其實喺個週線圖同埋月線圖，我睇到少少同大家分享嘅嘢咯喎。咁啊喺週線圖嗰度講啦，咁啊大家睇到呢度咧有個圓圈圈住嘅咧，其實就睇到係2015年7月24號啊。咁啊當時做到25634呢啲高位咧，之後咧就根本咧就最後一班車咧，你落唔到車咧，就已經一路殺落去啦，由25600咧殺到落18600㗎嚇，整整咧跌咗7000點咧，就係當其時嘅造勢。咁而家上翻去啦，上翻去25634咧，大家睇到條線咧，今日嚟講咧喺257之前咧就係頂住。咁其實咧係一個大圓底上翻去，本身係好事嚟嘅。大家咧都覺得應該做得去啦。咁但係個問題就喺呢度啦，即係技術上咧嚟到呢度咧就係一個好重嘅蟹貨區啊。咁大家鬥快走㗎啦，即係打和嘅人咧就盡快將啲錢褪翻出嚟㗎啦，搏打和啊！即係另外再睇過先再入市都唔出奇嘅。咁喺呢個頸線咧就通常有啲壓力㗎啦。咁所以咧大家唔知有冇睇啦或者有即係參與我嗰個 group 裏邊咧，其實睇到咧我今日即係有講過咩咧？我就係講咧係今日係大字標題嘅嚇，25500至25700之間個旗杆嗰度等啊，不見不散啦。咁呢個25500同25700之間咧，就係我自己睇咧短期嘅阻力啦。咁所以今日嚟講，同大家重溫翻下咧，睇到今日個收市咧，依家呢個係夜期啦，咁啊即刻開翻，咁啊高位係25680嘅，咁就低位25491，咁而家嚟講咧係25630收市啊。咁無論係個高位或者係個收市位，都係符合我嘅預期咧，正喺個255同257之間嘅嚇。咁點解會中到正咧嚇？咁其實都係技術分析嘅喎。咁技術分析既然係咁咧，不如同大家睇多一張圖咧，係講月線圖嘅喎。咁月線圖10年圖咧，就同大家睇到咧3個圓圈圈住喎。左邊呢個圓圈咧，
就相當耐㗎啦，就係講緊喺呢個2007年咧金融海嘯之後，咁啊見到有連升4個月咧，就超越咗呢個保利加通道上邊咧，就開始就見頂回落啦。咁跟住第二個圈咧，就睇到咧係2015年4月前咧頭嗰4個月啦，都係升得好勁嘅，亦都係咧穿越咗呢個保利加通道上方啊。咁跟住又如何咧？咁啊連跌5個月嘅喎。好啦，咁啊今次第3次啦，今次而家連續5個月升上嚟呢個保利加通道頂啦。咁啊，但係雖然佢好似破咗好少啦，今日收市都係破咗㗎啦嚇。因為個保利加通道頂咧，大家睇到咧係25,500嘅，咁佢而家破咗啦25,600。咁但係咧，通常呢種破咗睇翻呢2個圈咧，就冇乜運行㗎，要調整先有運行㗎。咁所以點解我寫25,700咧？就基於呢個理由啦。好啦，講到呢度咧，就要即係當然啦，就要睇睇咧，其實個股方面咧有啲咩好嘢咯喎。咁同大家睇睇咧，就我哋咁講啦嚇，即係大家都唔想打3條狗㗎啦，大家利是咩啊？咁但係撳3條狗咧，就不妨試下喎。咁啊，今日3條狗 IT 啊，咁啊睇到咧個股價咧係相當唔錯㗎嚇。咁啊，先睇翻佢今日嗰個小時圖啦。咁啊，先升後回啦，咁但係都係好創緊52週新高啦。咁啊，回落嚟係正常嘅，因為呢度有一個裂口大裂口開啦，咁又補翻個裂口啫。咁但係如果睇翻咧周線圖咧更加吸引㗎嚇。咁啊，周線圖睇到一個好明顯嘅旗形整固啊，跟住咧今個禮拜咧就一支大陽燭咧，由呢個差唔多係保利加通道嘅底部啊，抽咗上去個頂部。嗱，咁呢種情況咧就往往係調整完畢嘅先兆啦。加埋咧今個禮拜嘅成交額咧係媲美咧，即係喺早排咧係2016年11月25號舊年啊嚇咁大成交啊！當其時做完成交之後咧就再創新高啊！咁今次得唔得咧？都係要睇咁，但係其實去到呢啲位咧，反而咧就呢張蟹貨區即係嘅貨咧，弱者貨咧就係收晒喺強者手啦，咁啊任佢玩㗎啦。咁如果你有貨咧，繼續咧坐一坐咧，等佢創指標都冇問題嘅喎。如果冇嘅話咧，就趁佢回落咧，其實係分段吸納咧，都係不失為一個可行嘅方法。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咧，亦都要翻去夜期嗰度啦。咁啊睇睇咧，而家做緊乜嘢咯？咁啊夜期咧，而家嚟講咧就係升8點啊嚇。咁啊講到呢度嚟為止咧，就都係講緊咧係25,700樓下嘅位啦。咁啊當然啦，亦都要配合翻今日華爾街啊，係咪即係仲再有得升啦？或者歐洲好唔好咧先知。咁但係喺到呢度咧，我覺得暫時唔好追貨啦。即係喺恆指成分股裏邊嚟講啊嚇，咁啊尤其是騰訊咧都係反覆得好勁啊，所以冇人知道個頂喺邊度。咁但係咧，亦都唔可以咧喺呢個時候咧逆市去沽貨。咁啊最好係咩咧？咁啊摸住石頭過河啊，靜觀其變啦。咁啊暫時係咁，咁啊等聽日大家睇我文章就知我聽朝開始點睇嘅咯喎。咁啊講到呢度先，咁啊同聽日再同大家呢個時候左右啦，喺夜期開始嘅時候。同大家再見啦，拜拜。